喂，大家好啊！我都好耐冇拍過大學遊系列啦。咁大家見到而家鳥語花香咁嘅樣，擺明就唔係喺香港啦。冇錯啦，今次呢就帶大家嚟墨爾本嘅其中一間大學 Monash 啦，中文就好似叫蒙納森定蒙納許。Monash 咧喺 Melbourne 有4個校區嘅。咁而家呢度呢，就係半島校區啦，即係 Peninsula Campus。今次就會同大家介紹其中一種嘅宿舍，就係 Share House 啦。咁佢哋啲屋呢，就有分同2個人、4個人、6個人同埋8個人一齊住嘅。我就唔會帶大家去晒咁多間屋嘅，但係就會俾大家去望下4個人同埋2個人一齊住嘅有咩分別。咁經過咗呢個長走廊之後，轉左呢就係 Bloom Street 啦。咁呢度啲屋全部就係4個人住一間屋嘅。咁如果再行前少少呢，就係 Nutnell Road 啦。咁其實就係一間6個人住嘅屋嚟嘅。今次就冇時間介紹啦，但係呢就會帶大家去 Unit 5 Bloom Street 度望下。咁而家去我哋嘅右手邊呢，就入去間屋度啦。一打開門呢，你就會見到有另外2道門，就其實隔住咗個類似玄關位咁嘅。啲門呢，其實就係隔住學生嘅房同埋廳嘅。因為呢度呢啲隔音真係唔係咁好嘅，講真。咁我哋而家轉右啦，就會去到個廳同埋廚房嘅部分啦。咁個儲物空間其實係非常足夠嘅，水煲、焗爐、多士爐、微波爐呢啲全部都係屋已經包咗噶啦。可能始終呢一啲屋呢，其實都用咗好幾年啦，咁所以呢，佢個爐呢，就係仲係用打火機撻嘅。咁另一邊你就見到有白板啦，咁其實就係攞嚟寫低到邊一個室友去負責倒垃圾同埋買啲物資嘅。咁隔離你會見到有一道門嘅，咁嗰道門其實係一出去就係會見到一個花園仔咁樣，叫做一個捷徑去出入間屋。咁應該大家最期待嘅環節呢，就係睇間房係點樣嘅。個人資料呢，我就會 blur 咗佢先噶啦。佢哋呢啲屋呢，全部都係每個人都會有一個私人嘅空間去瞓覺同埋做嘢嘅。咁每一間屋嘅每一間房嘅大細呢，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台凳啊、書架、一啲大嘅家私，除咗個 printer 同埋嗰盞燈呢，都係佢哋呢度包咗嘅。咁然後呢度就係個暖爐啦。咁我自己覺得房入邊嘅暖爐呢，就唔係真係話好暖嘅。最凍嘅時候呢，都係要用一用廳嗰個會比較暖啲。咁再之後面就係嗰個入牆櫃啦。咁其實入牆櫃係會慳位好多，同埋佢個衣櫃個大細呢，都真係好夠位嘅。俾大家睇一睇前邊嗰個書台工作嘅地方，出邊個景呢，大概係咁樣樣。咁其實對出嘅花園仔就真係得咁大個嘅啫。咁有時天氣好嘅時候，其實呢個 feel 都幾靚嘅。但係因為間房就係對出我哋啱啱行過嗰條路，咁所以其實都幾多人會喺呢度行嚟行去都會望到咯。咁再嚟呢，就係個門後面嘅景啦。咁其實呢個垃圾桶都係自己加落去嘅啫，本身都冇嘅。記得咗影呢個浴室同埋廁所，其實佢哋係2個分開咗嘅房嚟嘅，都算係幾新淨幾衛生。可能佢哋係翻新咗。而家就行緊去另一個方向，咁就嘗試下揾路先。咁呢一邊呢，就要行遠少少啦，去2個人住嘅 share house 啊。咁其實佢出邊呢，就已經係民居嚟噶啦，行嘅話大約要5至10分鐘。但係重點就係呢度嘅街燈唔多，所以佢夜晚行其實都幾恐怖下嘅。介紹翻先，呢度就係 Samada Street， 周邊嗰啲樹呢，都有時會生下啲檸檬啊、青檸咁樣。
而家入到去個廳呢，其實基本上呢個 design 係差不多嘅，只係因為你呢度2個人住，就相對上個廳就會再細啲。今次就冇影到入邊啲房，因為其實都係差唔多樣嘅啫。廚房都相對上係好似冇咗一半咁樣嘅，咁但係儲物空間都仍然係足夠啦。咁同埋最主要就係點解4個人同2個人都係用同一個大細嘅雪櫃嘅呢？而家睇下夜晚行嗰條路係點樣樣。我而家自己行緊呢條路，你睇 outflow 晒，佢係得呢度有一盞燈啦。之後呢，出邊呢度呢已經係民居嚟啦。咁然後上高呢，其實係有星星噶。哎呀，唔夠多，其實好多星星嘅呢度，成紮都係。咁我哋而家開始行過去啦，一齊數下我哋幾耐先有一盞燈。有月亮啊！然後咧，呢度就係唯一最光嘅地方，我哋再行前少少。Share House 嘅宿舍咧就差唔多介紹完噶啦，但係咧我哋仲有另一種嘅宿舍係未講嘅，就請大家期待一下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唔好唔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出去啦，咁就知道我幾時出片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